好啊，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中山神灣，咁啊呢個香海北岸，咁啊香海北岸，咁啊有啲好特價、好筍嘅嘢就介紹俾大家，真係好筍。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喺呢邊置業嘅咧，即係呢個都係考慮，即係可以考慮之一啦。咁我而家咧就係咁啊去個外圍咁樣噶嚇，咁我而家入去個俾大家睇，係啦。咁啊今日咧有兩個單位，唔該唔該。咁咧嗱呢個咧就係香海北岸，佢有1、2、3期啊嘛。咁呢度2期，咁啊去環境係唔錯㗎，環境唔錯。咁啊好，咁啊嚟呢度。咁啊呢度咧就係有個好處就係去呢度咧香海北岸啊嚇，好處咧就係佢過去對面嗰度咧就係愉景灣花園，行過去嗰邊，行落去嗰邊咧就係香山新街市，咁啊好方便嘅，好方便。咁呢個係等陣我上去之後咧就睇埋嗰個內籠嘅單位嘅情況嚇。咁佢而家可以做緊啲特價㗎，咁啊到時你問我啦，詳情你問我啦，而家拍一個環境俾大家睇，同埋室內嗰個間隔俾大家睇啊。等陣上到就開，唔該你。咁我哋咧就嚟到而家呢個單位啊，咁呢個單位咧係屬於03號嘅房型嘅，咁介紹一下咧裏邊係點樣嘅？呢個係102個方，而家最低可以6000蚊一個方咯，3房2廳2衛。呢邊3房2廳2衛 ，OK。呢個係一個入戶花園 ，OK。呢邊上南東邊位。係呢度咧就有個廚房啦，廚房咧都係 U 型嘅，廚房 U 型嘅，咁啊都係擺咗雪櫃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個飯廳啦。呢個屬於係有兩個有個主人套房嘅。好啦，咁啊就呢個廳咧大概係幾多米度喺度？呢個廳都 OK 嘅，闊落嘅。咁佢而家呢度咧就係因為中層以上啊，中層以上咧望個景咧都唔錯嘅，望個景都開揚。好啦，咁間隔就咁嘅。咁因為咧佢而家係二手放啊，咁佢咧就有特價。咁大家價錢可以同佢傾。咁我而家因為我同大家數一數佢個環境啊。呢度有一個客廁，咁呢度有個房仔啊。咁係屬於1個房、2個房。呢個房係咁樣嘅，咁我係拍俾個朋友睇啦。總之就係個間隔係咁樣啦。呢個房係啦，咁樣咁床咧可以擺到，佢係有呢個衣櫃喺度。好，咁我咧就係房間嗰啲又拍完啦，嗰個廁所都拍完啦。咁咧就係咁咧就我唯一咧入到嚟咧覺得嗰個廳飯廳嗰啲都係分得好開㗎，有個飯廳係嘛。咁個景係好開揚嘅，因為呢個係屬於中高層啊。個景好開揚就情況係咁樣嘅。嗰個單價咧就你自己上嚟，如果覺得認為餐都啱嘅咧，就大家問我啦，我到時我轉達俾各位銷售啊，咁大家可以有呢個屬於其中一個單位嘅參考啦。咁好啦，咁到呢度先，呢個咧就係03嘅單位啦。咁大家呢個有一個參考。好，咁或者再睇一睇第二個單位啦。好啊，咁而家嚟到另外一個單位就係02嘅戶型嘅，咁咧就呢度係大概情人係點啊？呢個係95個方嘅3房2廳2衛2個陽台嚟嘅，而家賣70萬咯。70萬一睇。好啊，咁我入嚟數一數個環境俾大家睇啊。
咁啊入到嚟左手邊咧，呢個有個客廁。咁呢度呢度咧就有個大櫃啊，入場嘅大櫃。咁咧嚟到呢度咧就有一個廳啦，跟住咧佢有兩邊對流嘅陽台，係啊，兩邊嘅陽台咁樣。咁啊呢邊咧個衞生嘅陽台咧就咁樣嘅，出邊望嗰邊係咁嘅。好，咁呢邊咧嗰個主陽台咧就咁樣嘅。好開揚啊！個景好開揚，咁樣嘅，好開揚。咁而家咧就係、房啊，睇埋個房先睇。嗱，呢度有個房，呢邊有個房係較正內個房係大少少啦。OK， 好，咁啊呢度咧就個主人房，佢個間隔都好四正嘅，四正咧就呢個主人房嘅好似係咪啊？好，咁呢個房咧就望出嚟咧就咁樣嘅。好，係咪啊？好啊。嗱咁啊，個單位嗰個間隔咧就講咗俾大家聽。咁而家去呢一個咁嘅單位嘅間隔咧就有兩個露台，咁啊有對流風兩個露台。咩意思啊？好。咁啊，好啊，咁啊介紹到呢度啦。咁呢個單位就到呢度嚇。